喂，大家好啊！大家好，係啊，我哋又係一個星期一次咧嘅，我哋講開呢個節目啊。咁我哋咧每個星期會喺度即係坐埋一齊講啲同 open source 開源有關嘢，或者啲科技得意新聞咁樣啦。咁今日有啲咩特別嘢講啊？今日呢個講電腦就當然要講呢個二進制啦。但係玩開 open source，我哋有一個嘅 Linux 無定向進制。咁講下呢個 Linux 嘅，其實我哋講咁咧我唔知大家即係有幾留意 Linux kernel 嘅嘢啦。咁有留意開個新聞咧，就會即係可能知道就係 Linux 咧就嚟去到7.0啦。我哋由6.19變咗做7.0。喂，咁有啲朋友可能唔熟嘅就會問：喂，7.0喎，忽然間有大版本更新喎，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做 software 點問話 major version upgrade 係咪有啲咩 breaking change 係搞唔掂，會炒嘢㗎，係咪好危險㗎？有冇啲好嘢可以用啊？嗱，我哋講咗會唔會炒先？其實即係就話說咧，喺 Linux 嘅3.0嘅 kernel release 之後咧，阿 Linus Torvalds 咧就即係做咗一個決定啊，佢就係咧佢哋總之簡單嚟講就係個數字太大啦，咁佢就會減粗就改咗個 version 嘅，係啊。咁咧有乜特別咧？其實Linux kernel 點解去到會本來2.6點幾啊，唔記得咗39啊？點解會忽然間變咗3.0嘅咧？係就係冇啊，就係approximate to 20th anniversary 差唔多20週年到啦。嗰個 Linux 嘅發布20週年，咁啊求其俾個原因佢啦，即係因為後面個39太大啦。其實主要嘅原因係我真係想唔好咁大啲數字。以前咧其實咧就冇咁介意啲數字大唔大嘅，佢哋會有個習慣係個 minor version 如果係單數嘅話咧就係測試版 stable 啊，咁就會係雙數，係啊。咁啊不過當我覺得嗰段時間係個 kernel 開始已經係變得比較 stable，同埋咧對於一般嘅 machine 嘅 support 咧都已經比較完整啊，即係2.6後期嘅時候。係啊，咁啊，因為我睇翻好似冇咩大嘅原因再需要有一啲 unstable 嘅 version 去做一啲好危險嘅 development，我估係啊，即係你見到譬如2.3、2.5呢啲好鬼耐嘅歷史嘅 development kernel 嘅 span 咁樣啦，係啊先啦，唔好，因為頭先有2.6，anyway 2.4係啊，呢個係2.6嚟嘅，係啦，咁2.6你見到佢 span 咗係2004開始啊，1、2、3、4、5、6、7年有7年半啊，有多啊，係咁呢個係嗰陣時啦，係咁過咗呢個版本之後咧，嗰3.0見過係大概3年鬆少少就會有一個 major version upgrade 嘅，係咁啊好隨意嘅，其實即係3.16轉3.1唔係3.18啊，跟住就哇，不如我哋轉4.0啦，係啊，咁而家就係去到而家去到6.18啊，而家係6.1819啊，啱啱出就嚟係咯，咁跟住就會去到我哋嚟緊就會係7.0啦，咁所以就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冇乜特別 breaking change 嘅，其實即係以 Linux 講法係應該好悶嘅，每一個 change 其實都係即係即係啲 unstable 嘅嘢，反而係啲 RC 嘅時候可能會出事，係啊。咁 suppose 個 Linux 嗰個 development 嘅 practice 咧就即係補救呢樣嘢。咁咧如果你唔熟啦，係啦，咁咧 Linux 咧佢就會有啲release cabinet 嘅 RC 嘅，即係就算你其他 software 都有嘅，即係正式出之前咧，你可能 alpha 版跟住 beta 版咧就呢個 potential 可以就咁出嘅嘢，我叫 release candidate。release candidate 即係佢個嘅候選嘅推出版本咁樣啦，係咁就擺啲佢就係出得街嘢啦。咁但係 Linux 係一個好大嘅 community 嚟嘅，咁就阿 Linus 就話我哋7.0就出啦，我哋出個 RC1 咁樣啦，咁然之後就忽然間有一堆，即係其實 RC1 係幾時出啊？RC1 講2月8號啊，係係咪先？係啊，即係個早2日出啊 ，sorry，RC1 係7.0嗰個 window 係2月8號開始，但係 R 早2日啦，應該2月尾嘅時候啦，就出咗 RC1 咁樣啦，咁有啲功能，咁然之後咧，忽然間有人就掉咗一堆，即係有啲人趕住7.0尾班車上，呢個新版本好開心咁樣就塞啲嘢落去，咁啊 RC2 就有人塞咗啲嘢落去，即係有啲咩SMB client 啊、XFS 啊、ERFS 係咁啊，就塞咗啲嘢落去。其實係比過往嘅 RC2 大嚿。
係啊，咁啊Linus 又唔高興嘅，因為佢唔係講唔好高興嘅，個 report 係寫 not super happy about it 呢個有都未至於去到鬧人嘅。如果我哋見到佢鬧人嘅 post 應該其實近年係點解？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點解近年已經開始嗰個 versioning 會轉變嘅原因係因為一來其實Linux 開始as a kernel 佢 support 已經比較多啊，或者比較 stable 啊。二來就係個 development 嘅形式同埋嗰個大家嗰個做嘢嘅方法已經係去到一個地步係比較穩陣安全，即係過往大家啲 juicy 嘅新聞就係咩時候鬧人啊，又話邊個嗰啲 submit 唔跟規矩啊，或者係啲 breaking change 跟住就會鬧到即係近年都好少啦，近年前排呢個都唔係前排嘅 Vcache 俾人 ban 咗，咁都好比較少噶啦，但係都呢個係啊咁當然其實即係大家嗰個喺 kernel developer 嘅角度嚟講，就係啲嘢係相對要 stable 啊，要穩陣，唔可以有 breaking change 啊咁樣。咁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都已經冇咩再有一啲好 risky 嘅需要你上個叫做 experimental 嘅版本會有啲咩大問題咁樣。咁 versioning 就開始自然改啦，跟住啲慣例。嗱咁跟住就咁啊，可能問即係有啲咩更新咧？咁其實都唔係好多複雜嘢嘅，譬如 AMD 嘅 graphics 有啲新嘅 hardware 更新咗啦。咁 Intel 有新嘅架構個 Nova Lake 係啊。就係 Nova Lake 係啊，咁樣 integration 嘅 integrate display 嘅 kernel 嘅 driver 啊，咁有Apple 啊 USB 3嘅 PHY driver 咁其實好似仲有我記得好似有啲file system 嘅 performance increase 咁樣嘅，即係嗰啲 EXT 3、EXT 4 XFS， 即係今次係多咗啲 core 少少嘅啲 file system 啊 security 同 memory management 嘅 patch 嘅呢度有寫係啦，咁啊所以如果係大家諗住試新嘢嘅話 RC2 就留定少少心理準備啦。即係如果大家會試嘅就即係揾個安全嘅環境試完之後，咁但係如果大家會試都知嘅啦，你 RC 都係有機會有問題嘅啦嚇。會上 RC 應該都係勇者嚟。係咁啊，勇者如果有咩 report 啊，歡迎大家留言嚇。係 OK， 咁講完Linux 咧，咁我哋講下一樣係都係 kernel， 都係一個 kernel 嚟嘅，不過少人聽過嘅就係呢個係每次聽呢個 Richard Stallman 講 talk， 佢就會同你強調啊，係啦，個 OS 咧唔係 Linux， 係 GNU/Linux。係啊，咁GNU 就係一個 free and open source 嘅operating system 嘅 project 嚟嘅，即係希望個作業系統可以自由，可以用個 source code 啊，可以自由咁免費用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咧最開頭佢哋 develop 嘅時候咧，佢哋 develop 咗堆utilities 啊 shell 啊，即係其實係一開始係由 utility 開始嘅。係啊，即係整翻一個 open source 嘅 Unix 嘅 system，Unix-like 嘅 system 出嚟。係啊，即係如果大家係成日用 Linux 或者 Unix-like 嘅系統，見到 Bash shell 啊，見到有啲 GNU 嘅 utilities 啊，啲 LS 啊，有啲好多都係喺 GNU 呢個 project 度整出嚟，係嗰啲 cat 啊、more 啊、less 啊點，即係常嘅 command 啊。咁呢個唔係 Linux 嚟嘅，其實嚴格嚟講咧，呢啲係個 GNU 嘅作業系統嘅寫落去嘅 project 嘅 utilities。其實係啲喺user space 嘅一啲 toolset 同埋啲工具嚟嘅。係啊。係啦，咁啊去到最尾咧就唯一一樣參做咧就係個 kernel 啦。係啦，咁就係即係點解 Linux 會變成個 kernel 咧？就係因為當初就係 Linux 用一個free and open source 嘅 license 將佢個 kernel 貢獻咗出嚟。當時佢見到呢個 GPL 嘅好似聽咗Richard Stallman 嘅 talk。係啦，聽咗個 talk 咁就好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 licensing 嘅方法。咁於是佢就將佢個 kernel adopt 咗。係啦，咁當然之後都仲有啲其他嘅新聞啦。因為到今時今日為止咧，Linux 個 kernel 咧仍然咧係 GPL 2嘅啫。我哋之前好似有次講過，我哋得閒拎翻嗰條片俾大家睇下，呢度應該睇下個畫面附近有冇啊？係揾得翻。咁啊，揾得翻。OK， 咁但係就呢個 Hurt 咧就係即係我哋係其實係 GNU 自己做嘅 kernel， 佢哋自己係佢哋都係覺得喂唔得，我哋想自己整翻自己 kernel 咁樣。咁但係其實其時佢出嘅時候咧，Linux 已經係一個好成熟，
即係好多人用緊呢個 kernel 啦。咁其實 GNU Linux 又已經好多人用緊，咁咧就變咗唔係好多 developer 會落手去搞啊 GNU Hurt 啊。咁應該係啲好 hardcore 啊，好中意玩 OS 嘅人就有可能會有機會接觸過啦呢個。係啊，咁啊有興趣可以試下，好似 Debian 有個 Hurt 嘅版本。有佢比起 Linux 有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嗰個 design philosophy 係跟 microkernel 嗰邊多啲。係啦，咁啊即係啲 Surface 大部分都喺個 kernel 出邊喺 user space 上面啦。Linux 就係啲 monolithic 一個大型嘅 kernel 咁樣嘅狀況。咁啊，即係啲哲學討論就即係我哋冇乜意見嘅。係啦，係就屬於唔同 design 就有唔同嘅玩法。係啦。咁啊 anyway，咁 Hurt 頭先我終於就 support 64bit 啦，就有64bit嘅 support 啦。係啊，咁啊呢個係即係算係大新聞，因為都3月1號新鮮滾熱辣。係啊，3月1號 Announce today 嘅。係啊，咁啊咁佢哋個波度 announce 咗啦嚇，咁啊64bit support 你即係咁係咪即係可以用 GNU Guix 加 Hurt 啊？Guix 係咩咧？呢度講翻清楚先，大家睇呢個畫面叫咩叫有 Hurt 有 Guix 咧 ？Hurt 係個 kernel 嚟嘅。Guix 咧係一個package management system， 係即係如果係 Debian 你類似app 咁樣啦，或者 DPKG 係啊，或者係 Red Hat 就係RPG 啊，RPM 或者係 DNF 或者係音咁樣啦，係咁咧目前嚟講咧，如果你想用 Hurt 呢個 kernel 咧64bit你都需要個 package management system 裝翻一啲對應你嗰個系統嘅 package 噶嘛。咁但係咧，其實就目前咧就淨係得大概 1.7% 係available 係 for Hurt 啊呢個 GUIX sorry 1.7% 嘅 Guix 嘅 package 係32bit 嘅，0.9% 先至係64bit。其他嗰啲都唔係 Guix 呢個，即係唔係 Hurt 呢個 kernel， 可能係Linux kernel 咁樣咯。咁所以就即係要完全地跟從呢個Richard Stallman 嘅步伐咧，就即係相對要再耐啲時間，或者係大家要努力啲幫手啦。因為其實喺呢個今年年頭呢個2月頭嘅 Forcem 嘅時候咧，其實有相關嘅一啲talk 或者 presentation 有講過，佢哋係差唔多搞掂呢個64bit 啦 ，X86 嘅64bit 係啦，咁好似話嚟緊係望住呢個啱嘅64bit support 添㗎啦，係呢個 ARch 64。咁即係到時睇下點啦，係啊，咁大家有興趣，就算你用 Linux 都好，你都可以試下 Guix 呢個package manager 嘅，係啊，咁應該係infrastructure as code 嗰類嘢嚟嘅，佢係用 script 去 declare 你個 system 要裝啲咩系統啊，咁係啊，咁有興趣可以玩下，其實都幾得意嘅，咁呢個係有關 GNU Guix 同 Hurt 嘅新聞啦，係啊，係啦，咁跟住有另外一單花邊嘅都係。上次講過，即係 Telnet 有個 security 嘅問題啊嘛，係啊，咁呢個 security 問題就叫做 CV2026246061，係啦，咁咧就有人就住呢一個CVE 咧就做咗個觀察啦，就有間叫做 Grey Noise Lab 啊，係啊，咁出咗個 post 就叫做 The Day the Telnet Died。係咁即係有隻歌叫 American Pie， 其實係就抄歌詞嘅。係咁就話說就即係有人佢喺間 security 嘅監察公司嚟嘅。咁咧佢就除咗寫咗個 post 作咗啲歌之外咧，其實佢就做咗個觀察，就係Telnet 咧嘅 traffic 嘅量。咁咧就因為其實佢哋就睇下有冇啲 system 可以中間俾人截取啊，咁樣就一個 security 嘅 audit 公司咁樣啦。咁佢就話咧就係即係1月14號啊，係咁 no baseline， 跟住其實大概1月14號係 announce 佢有呢個 CVE 咁樣啦，跟住咧就即日 drop 咗65% 一個鐘啊，80% 3% under below baseline， 即係得翻本來係73000幾個 connection 嘅，可能 average 6萬幾7萬個，得翻萬零萬一萬二個咁樣啦嚇。上面啱啱嗰個圖係一個係啦。一個橫向就係嗰個時間，突然間喺呢個12號係啦，就原本下邊仲有一大堆就出聲冇晒咯，係即係成個世界清靜晒啊！Telnet嘅世界
咁啊，關於 Telnet 個 CV 係乜嘢，同埋即係嗰個 bug 係乜嘢啦嚇。咁我哋其實之前有個錄音嘅，有興趣都係希望我哋記得擺翻條 link 喺度啊。咁啊，大家可以揾翻嚟睇。係啊，咁啊，即係啲內世紀嘅 technology 都係會慢慢 fade out 噶啦。即係好似32 bit 咁樣咧，係啊，即係嚟緊其實好多 Linux 都停咗 support。所以連 Herd 都要諗，即係趕快上64 bit 啊！而家我手頭上應該剩翻有部十幾年前嘅 notebook 同埋有部 Raspberry Pi 係呢個32 bit only。咁啊，即係時代嘅洪流啦，即係咁科技除咗係受住即係大家個發明嗰個速度影響之外咧，好大程度上都受住個社會影響嘅，都會改變嗰啲嘢。咁咧就有啲就比較爭議性嘅，即係譬如呢一單啊就加州嘅立法。最近真係連呢個 YouTube 上面有好多其他嘅 channel 都有提過呢個 age verification 嘅問題。係咁啊，係咩事咧？咩回事咧？咁啊，加州有出咗個叫做Digital Age Assurance Act。係啦，其實係上年即係2025年嘅時候咧，係啊，10月嘅時候已經過咗㗎啦。一直真係冇留意啊。係啊，即係如果唔係因為係啦，如果唔係因為有 YouTuber 提。係啊，我係完全冇為意嘅。係啊，咁話說嗰個 Act 就會係2027年嘅1月1號生效啊。咁佢係全部嘅 operating system 都會受影響啊。其實嚴格嚟講咧，係device 嘅 manufacturer 同埋嗰個 system 嘅 provider。係 operating system provider 咯，即係可以想像呢件事就係Microsoft 啦、Apple 啦，係啊，即係你用嘅 Google 啦嚇。即係可能 Android、Chromebook 嗰啲 macOS、Chromebook、Windows 啊、手機啦，所有手機嘅 OS、iPad 應該全部都會受呢個 Act 嘅影響嘅。咁佢做乜嘢嘅咧？其實應該係全球性嘅，甚至乎即係因為你個 product 而家好難唔會。你想 sell， 你想美國 sell 嘅，你想喺加州 sell，你冇可能唔用佢嗰個市場㗎啦。咁係啊，我咁即係我估大家會傾向去跟嘅，其實咁點解會跟咧都有原因嘅，因為實在有啲頹。係即係咁我哋望下條 Act 啊，不如嚇。咁咧就呢個係嗰個 Bill 1043啊，係啊，即係所謂嘅 AB 1043啊，加州嘅。咁我望到嘅。咁咧就 operating system 唔算太長嘅啫。嗱，呢個 Act 應該比平時大家睇開嗰啲 terms and condition 咧係短嘅。係啊，佢GPL 應該都長過佢嘅。應該淨係得 MIT license 可能可以短過佢。佢 operating system 啦，總之就係你 provide 個點講啊 ，develop license or control the operating system software on a computer, mobile device or any general purpose computing device 啊，即係總之你俾一個 OS 人嚟用嘅供應商咁樣啦嚇，我諗係你賣電腦好，賣電話又好，咩都好係啦。咁呢個 Act 係點樣嘅咧？咁呢個 operating system provider 嘅有個責任咧，就係俾一個API call 咧，俾嗰啲software developer 係啊 ，provide developer who has request a signal with respect to particular user 要攞一個 digital signal via a reasonably consistent real-time application programming interface API 啦。我哋嘅寫得好保守噶。係啊，即係嗱，佢想要 real-time 啦，但係又 reasonably consistent 啦。係咁啊，即係合理咁啊，即係 real-time 要 make sense 嚟 define 嘛法律噶嘛，係即係咁咧就其實想知啲乜嘢咧，就即係嗰個 OS 要話到俾個 software developer。如果佢 request 㗎啦，或者 app request 就係要話俾你聽，到底呢個用緊電腦嘅人咧，佢係13歲樓下、13至16歲啊、16至18歲定18歲樓上？呢個感覺上已經係最 make sense 嘅一部分，就係佢係用 age bracket 嘅。嗱，但係即係嗱，大家留意呢個係加州嘅規定啊。萬一第二日咧就係歐盟啊或者其他州份忽然間有第二啲，好似有啲尷尬啲啊！我老實講，呢個 age bracket 係啊，18歲係真係我見過係好似日本嗰啲係啲12加。係啊，即係每個國家都有自己規矩啊。咁咧就總之就要答到呢個問題，隻 app 就會知道哦，原來佢喺呢個 age range 嘅，係啦。咁咧跟住就佢就可以，只要收到呢個 signal 咧，佢就可以扮係自己識呢條友咧，係即係用緊電腦呢個人啊，係到底係幾多歲？咁呢個背後有個 assumption 嘅，就係 OS 幫你問咗個 user 答咗。
係啦，佢冇要咁求就唔使答咁多次啦。佢冇要係嘛求到個 OS 好似方便啲係要做呢個verification 啊，或者任何嘅係啦，法律係冇話咧個係啦 OS 嗰個資訊係點嚟咧，係冇講過呢個係啊。但係咧就其實咧調翻轉頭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嗱佢其實亦都好簡單，就係當你已經做咗呢樣嘢啦，咁個 application 喺 OS 攞到呢個 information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可以好安心，就係話呢個佢哋叫 safe harbor 類似 safe harbor 嘅嘢，就係個 application 攞到呢樣嘢，你信佢就 OK，為止你做咗嘢，係啦。咁啊，即係你咁講，啲人咁信咯。咁但係個 OS 可以點問咧？其實老實嗰句真係，即係諗下你開個 Windows 機，都係問嘅啫。你開個。即係你開個美國嘅，唔係美國啊！即係你喺你學校開部電腦先算啦。係你學校個 library 開部電腦，係啊，跟住你開隻 app，然之後有啲 age restriction 嘅嘢，我唔知啊。係啊，都會發生嘅 iPad 啦，係咪 iPad 我 make sense 係咪？喺學校嘅場景，你開部 iPad，係有一隻嘢可能有某啲年紀先至可以用到某啲功能，都好正常嘅。係，跟住佢就問個 OS，咁 OS 點鬼知你係幾多歲咧？係啊，即係你其實你香港中學你計啊，我覺得佢好保守或者好容易處理呢樣嘢，佢冇要求個 OS 嘅 provider 咧去做任何嘅 verification，因為某程度上你都知道其實係難處理嘅，有時候啊嘛，點做？係啦，咁所以於是乎其實去到最尾嗰個狀況就係咪會係？好似啲遊戲機或者啲 game 咁樣樣，一開始就彈個得落，你而家係或者啲做啊，或者啲迷片網站嗰啲咁樣咧，即係問你係咪已經你咪已經滿18歲啦？咁係啊，即係咁咯，係啊。咁如果僅止於此咧，其實就只不過係 yes and no terms and condition， 大家都係即係有理冇理就 say yes I do 嘅狀況。係咯，係啦。咁啊，但具體點樣落實或者即係嗰個法例嘅執行咧，我哋都唔係法律專家啦。咁就係 to be seen 啊，都係。咁但係其實有人已經發難咧，就係即係 Pop OS。Pop OS 就係一個System 76呢間公司嘅產品啦，嚇。都係加州嘅。係啊係啊，咁咧佢就即係就已經有 user 就話，係咪佢 cave 咗啦？已經即係你係會遵守加州呢個法律啊，科羅拉多係嘛？係啊，咁跟住就其實個事源係因為佢哋出咗篇 post， 係啊，出咗篇 post 講就話我哋好唔中意啊，唔係呢個係嗰個係回應嚟㗎，係有人喺嗰個即係有人出咗個 post 喺 Reddit 嗰度啊，係啊，跟住就話佢炒粉啦，即係仲唔係已經點樣已經歸宿咗，即係呢個係啊 London 嘅呢個大家可能好留意佢嘅 YouTube video 啊。咁咧就喂係咪已經 cave 咗啦？即係已經即係已經跪低咗啊！應該咁講啊，即係煽情少少。咁咧佢就出咗個回應嘅。呢個係 System 76嗰邊嘅人啦嚇。呢個 Jackpot 51係啊，唔知佢係我冇翻查到咧，佢係 System 76嘅咩人？咁咧，但係即係佢哋出 Pop OS 啊，咁佢就解釋就係即係其實咧佢 language 好 plain 嘅，好易睇咁樣，即係你自己望下啦嚇。咁咧，即係佢 internal 都要講咧，即係其實佢都冇辦法揀嘅，即係就算佢哋好唔中意都好啦，佢都講得明好唔中意呢個。I personally hate this bill 啊，都係佢喺度寫到明，係啊，咦飛咗邊 ？I personally hate this bill 係啊，咁咧就係啊，跟住就即係鬧嗰啲 lawmaker 係戇居噶啦嚇，咁其實都好明顯係寫條 law 嘅人應該唔係好知啲嘢點運作㗎，係啊，咁即係仲要係即係。亦都有可能，其實佢哋知啲嘢點運作，所以先至寫到咁長。可能係啦，咁唔知啊。但係會唔會有 next step，跟住就會係呢個問完呢個，跟住就要求你 check 埋 ID 咧。嗱，呢啲一直都未知嘅，係啦。所以個狀況都係翻去到最尾咧，即係嗱 rule 就個規矩係咁咯。pass 咗係啦，咁suppose 呢啲公司都好努力地會 lobby 下，就係話喂唔好一個噃咁樣，係啊，咁但係冇人唔睬佢哋咁樣。嗱，其實係有罰款嘅，我想講，即係唔係即係啲人點解無啦啦要遵守咧？就係即係如果淨係講 non-compliance 嘅，好開心啦。咁但係$7500美金 per child 啊嘅罰款，係因為嗰條 law 係一個叫做 child protection 嘅，係啊，保護小朋友啊。咁即係
點樣保護小朋友就即係我諗容易啦，容大家討論啦。咁但係即係呢條標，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都覺得係一個點講啊，即係懶係做啲嘢嘅一個 gesture 多過真係做到嘢。係啊，其實係可咁以，其實係咪可以你個 system 一開機就有個 dialog 有 pop up 問你幾多歲？就問你 confirm 你係咪18歲以上啊？跟住你 say 唔係，跟住就 sorry 啊咁樣，我哋唔 support，跟住就熄機。我諗都未至於嘅，佢可能係即係咁咪呢一個 application 問嗰陣時，咪即係自動就唔使問你啦，咁你就唔用得咯。咁但係即係各位聰明嘅小朋友，如果真係要走啦就翻去啦，咁咪或者18歲咯。我有個感覺，佢呢啲 rules 咧，如果係從一個比較保守嘅角度去睇咧，其實係即係會想家長可以 control 到嘅狀況，即係佢家長 set up 好，跟住先交俾個仔女，咁就咁可能有一個 situation 係一個 child protection 嘅，可能 iPad 咁樣 case 啊，我要 set 咗個 account 佢幾多歲啦，咁咧呢度就即係 auto 晒啦，全部已經完晒啦。咁呢樣嘢可能係 make sense，可能主要係想呢樣嘢多啲，即係我諗去到最尾，去到學校已經唔 make sense 啦。學校你即係你鬼知你邊班用嗰部 iPad 咩？即係，但係唔關事啊。學校呢啲不嬲都係即係點講啊？係呢個嗰個叫做 management system 幫你搞噶嘛，app 嗰啲嘢。係咁呢啲留翻俾 Apple 同埋 Windows 即係 Apple 同 Microsoft 去煩啊呢啲。其實我覺得嗰個狀況係近期比較多人，即係因為有人問 ProOS，跟住 System 76咗嚟講完啲嘢之後咧，跟住就會有一大堆。因為講真，你用得 Linux 嘅或者 Linux Space 嘅 system 嘅朋友仔，可能都比較傾向於對自由係有個要求咯。係啦，咁所以就真係幾大嘅迴響嘅。不過老實講，我琴日睇下，即係啲 YouTuber 嘅講法，有啲嘅講法就係，喂，你講真，你真係要望住啲大廠先啦，睇大廠做咩事，鬧完啲大廠先鬧間細㗎。咁即係大家，我覺得放長雙眼睇下個事情發展係點啦。係啊，咁我哋今日講嘅嘢係去到呢度啦。咁有興趣嘅都係歡迎大家嚟留言啦，同埋即係有朋友中意聽呢類嘅題材嘅，歡迎大家即係介紹下俾人聽啊。一齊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係啊，咁即係希望見到大家嘅留言同埋 subscription 啦嚇，咁希望大家下個星期會再聽我哋嘅節目啊，咁去到呢度係咁多啦，係啊，下次再見，拜拜。拜拜。